Hello， 歡迎收睇 Techy 茶聊。咁今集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咧召喚 UFO 嘅方法。咁我喺呢5年咧，喺唔同嘅國家啦、唔同嘅地方啦、唔同嘅時間啦，都見過嘅 UFO 咧已經超過1000架次以上噶啦。咁而最平常嘅 UFO 咧，就係一啲光點咧喺個天空嗰度飛啦，有啲係一架就咁飛啦，有啲係2架重疊咁飛啦，有啲係互相一架飛完一架咧去一個碰面啦。咁另外咧，有啲係隱咗形喺個天空上面咧，係同我哋閃光啊、閃粉紅光啊、爆光啊。而佢每一次爆出嚟嘅光咧，表面上咧就好似同我哋 say hi 咧，實際咧佢係用一啲嘅光代碼咧，將呢啲光咧發送喺我哋嘅靈魂之窗、我哋嘅眼睛，經過我哋嘅眼睛咧入到潛意識咧，當我哋咧喺冥想嘅途中啦，或者可能喺夢裡面咧，就會可以咧解讀翻光代碼俾我哋嘅訊息啦。而亦都有一啲咧雲飛船啊、光飛船咧停留喺我屋企嘅上空啦，有時係幻彩粉紅色啊、粉藍色、粉綠色嘅一啲光啦，又或者係一啲雲形狀嘅飛船咧，就會停留喺我屋企上空咧，做一啲轉化能量嘅任務嘅。咁而我最誇張咧就係有一次咧就去到昂船洲大橋啦，喺上面咧就見到一架咧10架飛機咁大嘅等離子火焰嘅 UFO 飛過啦。而當時咧附近咧喺我身邊咧亦都有係10幾個工作人員咧喺附近同時間一齊去睇到嘅。而亦見過一啲比較震撼嘅 UFO 咧，就喺我以前舊居咧住青龍頭嘅時候咧，見到咧係 Star War 嘅發生。咩叫 Star War 咧？就係你見到2架係隱形咗嘅 UFO， 佢忽然間咧你見到個天空咧有個綠色嘅激光，好似一個光柱咁飛咗去另外一邊，然之後佢就爆咗一個綠色嘅煙。而嗰晚發生咗之後咧，我再過咗幾日之後咧，我又見到2架係隱咗形嘅 UFO， 咁佢就發送咗，今次就發送咗一個藍色嘅激光，一條藍色嘅激光嘅光柱射去另外一邊，另外嗰邊咧就爆炸啦，就形成一個藍色光嘅煙霧，大概維持咧係2秒鐘就散晒㗎啦。個時間咧大概係2022年度嘅時候咧，咁我相信佢哋咧就喺地球嘅上面咧，正面外星人同負面外星人咧，佢係一啲戰爭咁啱俾我睇到。咁我每年嘅中秋節嘅第2日啦，農曆嘅8月16咧，我都會去召集一啲觀眾朋友咧，一齊去召喚 UFO 嘅。咁費用都係全面嘅。咁今年咧已經係第4年啦，亦都可能係最後1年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同我一齊去召喚 UFO， 想親眼去見到 UFO 嘅朋友啦，咁你哋咧就可以透過 IG 或者 Facebook 揾到我 Techy 呢個名咧，你可以私信留言俾我，留你嘅對外星人啦，同埋靈性嘅睇法啦、姓名啦，同埋電話咧，咁經過我嘅挑選之後咧，我就會加你入 WhatsApp group， 然之後咧就會喺大概農曆嘅8月16，即係中秋節前2個禮拜咧，我就會喺個 group 嗰度咧就叫大家去報名參加㗎啦。而我今次咧拍片咧去教大家召喚 UFO 嘅方法咧同目的咧，主要咧就係唔想俾一啲有心人咧去利用咗呢件事咧，去神化咗呢件事，因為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可以召喚到 UFO 嘅。只要我哋個內心平靜啦，思想夠正面啦，頻率正面，可以同正面外星人對齊咧，我哋就會有機會同有緣分咧，係可以召喚到 UFO 噶啦。咁而我哋而家咧召喚到天上面嘅 UFO 咧，大部分咧99% 咧都係正面外星人嚟嘅，因為負面外星人咧已經係喺地球裏面咧控制咗我哋26000年噶啦。所以咧，大家咧就唔使擔心咧，究竟我哋會唔會召喚到一啲負面嘅外星人啊？會唔會驚有人會入侵咗我哋啊？咁樣，所以大家就唔使擔心呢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召喚 UFO 之前咧，想教大家咧點樣去分別咧航拍機啦、飛機啦、人造衛星嘅分別。而飛機咧，佢嘅機翼左右咧係會閃紅燈同綠燈，佢嘅閃爍速度咧係會好有節奏嘅。佢嘅機頭或者機尾咧會着住白色燈啦，或者係黃色燈嘅。而佢嘅飛行嗰個嘅速度咧係好線性嘅。咁而航拍機咧本身亦都喺個規例裏面咧，佢都係會閃紅燈同埋綠燈。咁佢亦都有一啲位置，例如接近機場嘅位置啦，同埋一啲比較近民居嘅地方咧，係好多禁飛區嘅。所以我哋如果你話喺 IFC 啊、ICC 啊呢啲地方啊，或者可能係啲城市嘅地方咧，根本我哋係冇可能會見到無人機。咁而無人機咧，就算佢哋表演嘅無人機咧，佢哋都會喺海旁嗰個位置嗰個範圍，大概可能係500米內飛，唔會係飛過嗰個範圍。而佢表演完畢咧，佢哋係必須要降落翻佢哋嘅原定嘅位置嘅。佢哋係唔會話淨係得一架或者半架咧，就會飛上個天空嗰度嘅。除非佢哋咧係要拍攝，佢哋拍攝嗰啲咧就係同直升機同飛機係一樣，都係佢個機翼嗰度啊，或者可能佢個機
嗰個螺旋槳附近咧，下面嗰條柱咧，其中2條柱咧係會閃紅燈同綠燈嘅。咁而另外人造衛星咧，而家就有好多種啦。咁我亦都見過一啲 Starlink 啦，係一條好似鏈珠咁嘅光點啦，係會慢慢飛啦，咁嘅好遠嘅距離嘅。咁亦都有啲好遠距離嘅人造衛星咧，係我哋肉眼睇唔到。而好多人咧就誤解咗，見到 UFO 咧就話會唔會係人造衛星？咁但係好簡單一個道理，如果人造衛星係喺你嘅大廈上空飛過，咁其他遠距離嘅一啲嘅地方，咁佢咪收唔到一個接收咯？咁冇可能係喺你嘅大廈上空飛過人造衛星啊嘛，因為人造衛星係俾一個好大嘅範圍嘅接收噶嘛，佢唔會淨係飛到去嗰個位，而其他地方係見唔到佢。咁一定佢嘅距離咧，我相信係好高好遠嘅。咁大家咧亦都可以 download 一啲 Apps 咧，就係啲人造衛星嘅一啲 Apps 咧，可以睇到佢咩時間啦，有冇飛過去你嗰個嘅定點位置啦，同埋咧你亦都可以 download 一個叫 Starwalk 2嘅 Apps 咧，就可以睇到咧，你見到天上面嗰啲係星星啊，定係人造衛星啊？而你見到一個光點飛咧，嗰啲就係 UFO 啦。咁而 UFO 咧都有好多種類嘅，佢有正面外星人嘅 UFO 啦，同埋負面外星人啦，同埋光明會嘅 UFO 嘅。咁首先我講咗係正面外星人嘅 UFO 啦，大部分嘅正面外星人嘅 UFO 咧都係會比較遠距離嘅光點，因為佢哋會着住光嘅原因咧，因為佢可能係佢哋嘅能量啦，或者佢哋用咗係等離子嘅能量啦，因為唔同維度咧，佢哋就會顯化唔同嘅能量。通常咧喺第4維度嘅咧，佢就會顯化等離子；喺再高維度啲嘅咧，佢哋就會顯化啲幻彩嘅光啦，比較強啲嘅光咧，喺好遠距離嘅咧，可能係去到第5以上嘅維度嘅。咁呢啲咧，通常高維度嘅生命體咧，我哋稱呼佢就叫正面嘅外星人。而一啲咧白色同藍色好稀薄嘅光點咧，飛得好快啊，同埋好有組織咧，係一大堆嗰啲同時間去飛嗰啲咧，呢啲咧就係光戰士，佢哋就喺另一個維度咧，同另外一個維度嘅生命負面生命體咧去對抗緊，所以佢哋又會出現喺唔同嘅地方，俾一啲唔同嘅民眾會拍攝到。咁而我哋平時咧最容易見到，而亦都冇乜人知道嘅咧，就係啲雲飛船，就會停留喺富士山嘅上空啦，有一啲能量點嘅上空咧，或者係一啲山峰嘅上空咧，就係轉化地球嘅能量。咁亦都有一啲咧係可能會影到一啲幻彩好似彩虹形狀嘅飛船啦，亦都有啲咧粉紅啊、粉黃啊、粉綠咧比較透薄啲嘅飛船啦。而呢啲幻彩嘅一啲能量嘅飛船咧，就係一啲液態嘅物質組成嘅。而喺古代咧，有一啲人咧見到咧七色彩雲啊、七色彩虹咧，佢哋就會稱呼為吉祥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又可以解釋翻，當我哋見到一啲高維度、高頻嘅液態能量咧，就代表嗰度嘅能量場、嗰度嘅頻率係比較好啲。咁所以咧，我哋嗰區嘅人咧就會好吉祥咁嘅意思啦。而負面外星人嘅 UFO 咧，通常係啲小灰人啦。其實小灰人咧，佢本身就唔係外星人，就係喺我哋未來3000幾年後另一條時間線嘅地球人。因為打完核戰，所以佢哋嘅物質身體咧已經改變咗佢 DNA， 就變成小灰人。咁佢哋咧就透過咗一啲星門啦，同埋啲時空嘅門戶咧，就入咗嚟我哋呢條時間線咧，就係攞一啲 DNA，攞翻我哋而家人類嘅 DNA 咧，去翻佢哋嘅星球。所以就同美國政府咧簽訂咗一啲條約，就允許佢哋可以喺我哋呢個時間線嗰度咧，就攞走我哋人類嘅 DNA 咧，去複製翻嗰啲人類嘅身體，等佢哋可以喺佢嘅時間線用翻我哋嘅地球人嘅原本嘅身體，同埋去攞走我哋地球嘅生物去繼續繁殖，亦都同美國政府咧去交換一啲高科技嘅資訊同埋技術。咁所以咧，我哋見到一啲咧實體嘅飛船咧，大部分咧99% 咧都係地球嘅低頻種族嘅外星人，例如啲蜥蜴人啦，可能係一啲負面嘅天龍人啦、爬蟲人啦，佢哋嘅飛船咧先會係實體嘅。咁亦都有一啲咧負面嘅生命體咧，佢哋係一啲黑色嘅煙霧啦、灰色嘅煙霧啊。亦都有啲光明會嘅飛船啦，佢係同小灰人簽咗條約咧，攞一啲嘅科技啦，同埋逆向工程啦，去設計咗一啲飛船咧，俾佢哋光明會嘅會員啊，同埋一啲高層嘅會員咧，係可以飛離開咗地球，去到宇宙其他一啲物質世界嘅低頻星球。所以咧，只要我哋多啲留意個天空咧，其實我哋無時無刻咧都可以好精彩嘅。咁而我哋召喚 UFO 咧，都有幾個重點嘅。咁第一個重點咧，就一定要喺冇雲啦、冇霧啦，同埋天清嘅情況底下咧，先會容易見到 UFO 嘅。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個時間啦。咁咧，多數咧都會喺日出之前同埋日落之後。而呢個時間咧，
就係因為我哋嘅維度咧，同佢哋嘅維度咧係容易啲去連結，咁所以咧就會喺呢個時間咧就會容易啲去見到高維度嘅生命體。好啦，講咗咁耐咧，我哋終於要入正題啦。咁點樣可以召喚 UFO 嘅方法咧？咁個方法咧，我哋最開頭咧最主要咧就係要放鬆自己嘅心情，將所有嘅雜念放開，將我哋嘅身心靈放鬆，然之後咧將我哋嘅意識咧集中喺我哋嘅大腦啦同埋後腦中間裏面嗰個位置。咁我哋咧將我哋嘅意識集中喺嗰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匿埋眼嘅時候咧會感覺到一片空白。咁然之後你感覺到嗰個意識嗰個嘅電磁波咧，我哋呢個嘅電磁場咧喺呢個位置咧就將佢向宇宙最遠嘅位置拉上去。去到最遠嘅位置嘅時候咧，你就開始咧就可以用個心輪呢個位置咧，喺個心嗰度位置咧就可以召喚 UFO。咁你可以就講呼請銀河聯盟或者你嘅星際家人或者天上面正面外星人，希望你哋現身。咁你就可以默念大概3次到之後咧，諗住呢個大概可能30秒啦至1分鐘咧，咁你就會抬頭擘大眼再望住個天。然之後，你個心不斷咁諗住呢個嘅意識層面，你亦都係集中翻喺呢一個嘅位置，將個天線拉到最遠嘅時候咧，你用呢個方法不斷去同佢哋去講。因為我哋嘅大腦咧同埋個後腦中間呢個位咧就有個電磁場，呢個電磁場咧放到最遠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感應到我哋嘅意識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呢個方法咧去召喚 UFO。咁咧，通常咧你望住個天嘅時候咧，你一擘大眼咧，你會覺得呢啲星咧，嗰啲能量咧就會比頭先你未去開通呢個電磁場嘅時候咧更加清晰嘅。咁你就會見到啲光嘅光點咧，對光再敏感一啲。咁佢會現身飛出嚟嘅時候咧，你見到天上面咧移動嘅星星咧，咁你就見到 UFO 嘅開始啦。咁而點樣分嗰個係星啦定係 UFO 咧？嗱，我可以教大家，譬如咧，如果你見到一啲星咧係有雲嘅情況咧，咁嗰啲星喺度好似移動緊嗰啲咧，其實就唔係啲星移動緊，係一啲雲咧移動緊嘅時候咧，啲星停咗喺度嘅錯覺嚟嘅。咁而你點樣可以知道佢係確定係 UFO 咧？你可以去揾月亮，你可以望住月亮嘅方向，你可以望住一粒最光嘅星，例如金星啦、天狼星啦或者木星。咁你望住一粒星嘅時候咧，你見到佢附近咧有一粒，譬如你望到，譬如假設呢粒係金星或者木星，咁你見到附近有一個光點，佢係移動緊嘅時候咧，咁佢就呢一個就肯定係 UFO 啦，因為呢粒星係永遠唔喐噶嘛。但係如果你見到呢粒金星，而你又見到佢哋兩個一齊喐咧，咁即係證明咧，其實係一啲雲喐嘅錯覺，令到你見到兩個好似星係會移動。所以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度呢個係咪 UFO 咧？就係你一定要望住一粒星，或者你望住個月亮，而佢會呢個月亮永遠唔會喐噶嘛。咁你有任何嘅光點喺一啲固定嘅星體裏面喐咧，咁呢啲咧就係 UFO 啦。而我喺呢幾年咧已經分享咗呢個方法咧，俾好多唔同嘅觀眾朋友啦、好多朋友啦去召喚過 UFO 啦。咁佢哋都親眼咧去見過好多嘅 UFO 啦，同埋拍咗好多片俾我嘅。咁我都希望咧今日嘅資訊咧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自己親眼見證到 UFO， 可以連結到你哋嘅星際家人啦，同埋正面外星人。咁而影片完結之前咧，我會分享喺我呢幾年裏面咧見過嘅 UFO 啦，同埋我啲朋友拍攝到嘅 UFO 嘅一啲奇景咧，喺片尾同大家分享。感謝大家嘅收睇，下集再見，拜拜。Thank you 你啊，好多謝你啊。Thank you 你啊，哇超近啊，好多謝你啊，喺我屋企頭頂嚟㗎，你哋我屋企頭頂，超近啊，哇，多謝你啊，好感恩啊 ，Thank you 你啊，哇喺正我頭頂啊，多謝你啊 ，exactly 喺我頭頂。哇，好感恩啊！哇〜